哇！我哋請到咧3位同學仔咧嚟接受我哋嘅訪問喎，咁先請第一位同學仔介紹下自己啦，你個名同埋你學咗幾耐跳舞，咁3位都講下好冇？我係優月，今年學咗拉丁舞6年。我叫曾韻儀，我已經學咗拉丁舞7年。我叫雷子晴，我已經學咗8年舞。好啦，我哋問第一個問題先，點解你會中意跳拉丁舞？邊個嚟答下？因為拉丁舞可以即係表達你自己嘅心情，同埋可以學到好多唔同嘅舞蹈，同埋你可以創造你嘅創造力嚟跳一隻舞咁樣。講得好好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問下第二個問題啦，就係今日咧，我哋好特別啦，嚟到呢度係排一個表演舞喎。咁你哋覺得表演舞同平時學比賽嘅動作喺表演舞上面，你更加學到啲乜嘢唔同嘅嘢呢？喺我哋排團隊舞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學到唔同嘅排位，去點樣走位，同埋點樣去合作，同其他人去做一個團隊交流。哦，即係大家嘅動作要一致嘅，要合作性嘅。OK， 明白。好啦，第3樣嘢就小秘密啦。嗱，我哋 Miss Angie 啦，同埋 Miss May 校長咧，你同佢哋相處咗咁耐，咁你覺得佢哋有啲咩係你最中意嘅地方呢？平時咧，Miss May 同埋 Miss Angie 咧喺佢哋嘅休息時間入面咧，都會可能都會諗下我哋隻舞究竟要跳乜嘢，個音樂究竟要點樣啊，同埋佢除咗喺我哋上堂嘅時候都會好 take care 我哋啦。雖然平時咧講嘢惡咗少少，但係其實都係為咗我哋好嘅，係。好，多謝晒3位同學啊，唔該晒。